啱就係 Apple Store 體驗完 Apple Vision Pro 就翻嚟屋企啦。咁假設大家唔知道嘅話 ，Apple Vision Pro 呢排就喺香港同埋其他國家開始發售，大家而家係可以去 Apple Store 會親身去體驗嘅咯。咁不過假設你要試嘅話咧，你首先要喺可能你 Apple Store 個 App 入邊，你要 book 咗一個時間一個日期，你過到去 check in， 你先至會根據翻佢入邊所提供嘅流程而開始去進行你去用 Apple Vision Pro 成個體驗嘅。而我今日就去咗啦，而我都親身戴上咗 Apple Vision Pro 啦，個感覺的而且確都幾唔真實咯。其實過到去佢第一樣嘢做嘅咧，就係因為我有戴眼鏡啦，佢哋就會拎走我副眼鏡，而佢哋係有一部機咧，佢係可以度我副眼鏡嘅度數，而去安排一個鏡片擺入去 Vision Pro 入邊，令到我真係可以用嘅。嗱，咁其實部機係點樣去度到嗰個度數，我就唔係好清楚。我估佢係會根據翻我鏡片佢嘅厚度去大概取一個大概嘅數值，再揾到一個啱嘅鏡片俾我用咁樣咯。我估，而跟住我係要用一部 iPhone 去 scan 我塊面，佢要你向上向下向左向右望，成個過程發生2次。至於成個我係玩 Apple Vision Pro 嘅過程，其實我原本我係諗住可能想 screen recording 成個我用 Apple Vision Pro 嘅畫面再俾大家睇嘅。咁不過我問咗嗰度嘅 staff 啦，佢哋就話佢哋 AirDrop 唔到嘢，咁所以我就唯有盡量用我嘅方法講述俾大家聽我經歷過啲乜嘢咯。咁就首先貼合咗位置啦，咁你戴嘅時候呢個位啱啱好吸住，咁唔好太緊，因為太緊會好痛呢個位。咁同埋面塔呢個位。咁我做咗頭先嗰2個步驟之後，佢哋過多我諗幾分鐘咧，佢哋就拎咗一部 Vision Pro 拎出嚟俾我去用啦。一樣你要留意嘅嘢咧，就係假設真係要去試嘅話，佢哋都會提你嘅，就係你拎嗰陣時咧，你要拎實 Vision Pro 佢金屬嗰個位置，你就千祈唔好拎住 Light Shield，即係基本上係遮光嘅嗰嚿嘢啦。嗰個係用磁石連住嘅，個磁石有機會甩啦，跟住就有機會跌落地咯。我係咁樣。咁首先你拉好後邊嗰條。係咪呢個？係冇錯，慢慢啦。呢個住係啦，長撳定係撳住先，跟住就變咗剔放就得㗎啦。咁你戴上咗 Vision Pro 之後咧，佢就會俾可能一個 Hello 嘅一個字出現喺你嘅空間面前啦。你就將你對手擺喺 Vision Pro 面前嘅，咁就要 scan 翻你對手大概咩樣，同埋佢就會喺你面前就會出現，我冇記錯係6個點嘅。咁你就要望住每一個點，再咁樣篤落去。成個過程係要做3次嘅，佢就會根據翻喺唔同嘅光線程度入邊。而我戴落去嘅感覺咧，我係用咗佢大概半粒鐘咁樣啦。我唔覺得我戴住佢之後我會頭痛定還是點樣。咁不過的而且確我一定要講，我都聽過好多人講，就係 Apple Vision Pro 未至於好重，咁但係就肯定有翻咁上下嘅重量咯。而你戴落去，就算我係拎住有2條帶個 Dual Loop Band 咧，都過多陣咧，其實係會有啲咁攰嘅個頭。所以假設你真係要買翻嚟嘅話，我諗都要時間適應咯。咁佢有2種嘅帶嘅，一個就係咁樣直接一條邊咁樣過，咁咧就戴住佢；另一個就係包埋個頭殼頂嘅。2個你都可以調校翻佢鬆緊程度啦。我就試咗 Dual Loop Band 嘅。咁我用 Apple Vision Pro 試咗我嚟做啲乜嘢咧？咁一啲好基本嘅嘢啦，其實就係我嚟打開 App 啦、刪 App 啦，將佢移去喺我空間入邊嘅唔同嘅位置咁樣。嗱，咁假設大家睇過 WWDC 佢 Apple Vision Pro 嘅介紹，或者睇過其他人嘅 review， 其他人我嚟用佢操作嘅介紹嘅話咧，你就會知道咧，成個 headset 咧，你係冇 remote 嘅，咁你用隻手去控制啦，你2隻手指擠一下咧，就我嚟去揀嘢啦。你咁樣咧就去放大縮細，而你咁樣咧就係將佢移位我穩定咁樣。大家唔明我表達緊啲乜嘢啦。咁不過總言之，你嘅手勢就係控制成個 Vision Pro 嘅基本上唯一一個用具咯。而真係嘅，我用 Apple Vision Pro， 我望住乜嘢，我一篤佢就真係開咗我望緊嘅嗰樣嘢咯。雖然有好多人都講過呢樣嘢好神奇，咁但係有啲嘢真係你唔試真係唔知。基本上我真係望住佢，我一篤就真係自己揀咗出嚟咯。我仲可以放大縮細，而當我將佢調校到去某一個位置咧，即係假設擺呢度嘅話咧，就算我個頭點樣喐，我擺咗喺呢度嘅視窗，佢就永遠都持續性咁樣留喺呢個位咯。佢唔會有任何嘅偏差啦，即係唔會突然間我轉一轉頭就轉咗位喐咗去呢邊，就唔會嘅。嗱，咁當我喺度做呢啲手勢，即係用隻手指2隻手指咁樣去控制咧，又或者應該話我由頭開始咧，我係慣咗用拇指同埋用中指咁樣去選擇。一開頭都冇問題嘅，咁不過我用咗一陣過多陣咧，我就發覺我就算望住佢，我咁樣一篤，我一拖，我一放大，好似都唔 work 啦。咁後面我先知道咧，我係要用拇指同埋食指咁樣去捉住，而唔係拇指同埋中指係同食指咁樣去捉，咁樣去揀。哦，你要用食指嘅，食指嘅要用，係啦。哦，我知點解唔得啦，可能你食指用，梗係手指。
慢慢都用慣嘅。咁不過假設你買咗翻嚟，你會想知道點解你用其他手指唔得嘅話，可能就要咁解咯。真係要用呢兩隻手指先揀到嘅。而全程咧，基本上我兩隻手咧就係擺喺大髀上面啦。而佢係基本上個眼鏡，佢係已經有足夠嘅圍度，去就算我擺隻手指喺呢度喺個大髀上面，佢都知道我揀緊嘢啦，都好自然嘅。即係就算嗰個嘅 staff 都同我講，即係你唔需要特登咁樣擺面前先捉到，你好自然，你咁樣應該都會見到嘅。咁跟住我睇咗啲相啦，入邊佢有啲相簿入邊係有啲可能全景圖，一啲可能 3D 嘅片、3D 嘅相。而當我睇全景圖嗰陣時咧，佢有一個選擇，你撳一個掣，你就可以令到成個全景圖就完全令你沉浸喺嗰個畫面入邊啦。而當我撳嗰粒掣之後咧，成個全景圖咧基本上就環繞住我180度咁樣咯，即係基本上我由呢度望到去呢度都係幅全景圖咯。咁呢個咧係一個全景畫面嚟嘅。咁你會見到咧喺你嘅右上角咧有個叫自動按鈕，咁你點一下。咁呢個咧係一個冰島嘅 view 嚟，可以試下望下。同埋我都睇咗一啲空間嘅影片啦，即係有啲喺 Vision Pro 上面錄，有啲係用 iPhone 15 Pro 個兩個鏡頭去錄。我記得有一個咧就係一家人喺度吹蠟燭啦，而吹蠟燭吹完之後嗰啲煙咧係真係好似環繞緊個四周，即係好似啲煙係向個撲面而來咁樣咯。而首先咧，其實我都喺我部 iPhone 嗰個就錄咗一啲可能3D 一啲 spatial video 嘅片啦。我就諗住可以將嗰啲片就擺喺 Vision Pro 上面睇，咁不過學我話齋啦，我用唔到 AirDrop， 所以就冇辦法將啲片抌過喺 Vision Pro 入邊，唔俾我親身去體驗。我都想感受下，當我重新再感受我人生嗰刻會發生咩事咯，個體驗會係點樣咯？啲音質都好好啦，之後睇翻條片，睇翻啲戲，啲聲都好清啦，同埋啲低音其實都幾勁咯。雖然佢個 speaker 好似好細咁喺你耳邊，而我睇即係可能一條 spatial video 嘅片咧，即係成條片喺我面前啦，即係成個聲場喺呢度啦。就算我將個頭搖過去呢邊，條片入邊啲聲都會維持固定翻喺嗰個位咯，就令到我真係覺得聽緊唔同嚟自唔同嘅方向，佢所聽出嚟嘅音質咁樣咯。而當我轉即係上面有個 digital crown 嘅話咧，我就可以入佢一個叫做 environment 嘅嘢啦，即係一般你預設你係喺一個你會見到現實嘅情景嘅，咁不過你一轉咧，你就基本上就將你自己置身於可能荒山野嶺啦。我轉咗之後，佢入邊佢預設嘅咧就係一個前面就係一條湖啦，而我就喺湖邊咁樣啦。而家你可以咧用右手摸你嘅數碼旋鈕向順時針方向扭動嘅。可以望下上邊，望下地下，望下後邊，係啦。咁呢其實我哋試過呢個功能咧，佢係可以有揀日夜。而喺舊年即係 WWDC 發布 Vision Pro 入邊，佢其中一個示範就好似話有一個恐龍會喺呢個空間入邊突然間出現，即係佢會行過嚟，跟住有一隻蝴蝶飛埋嚟咁樣啦。咁首先咧就係有隻蝴蝶喺一個空間入邊飛出嚟啦。而當我嘅手指擺出嚟，個蝴蝶咧就會飛喺我隻手指上面。而我轉過嚟咧，個蝴蝶都會依然留喺隻手指上面。我基本上周圍轉咧，個蝴蝶都會跟住我隻手指咯。而隻恐龍咧就會喺個空間入邊，佢會行出嚟啦。而我一摸佢咧，佢又跟住我隻手咯。喺 Apple TV 入邊睇戲嘅體驗都好好啦。佢哋就推薦我去睇一個即係類似空間影片咁樣啦，即係好似係一個即係專業製作，即係嚟自 Apple TV，佢哋真係整咗條咁樣嘅片出嚟嘅。我記得入邊有好多唔同嘅 shot 啦，即係例如一個女人佢喺懸崖邊嗰度行鋼線，有人踢足球啊，有野馬喺草原嗰度奔跑呢類嘅場景。總言之有起碼10個場景啦，我記得喺同一條片入邊。而我睇落去咧係真係有景深嘅咯，即係我明顯睇得出個人喺個 background 後面。而一個我都幾印象深刻嘅咧，就係有一個人踢足球啦，定唔知打籃球啦。佢當個波飛埋落我度嗰陣時咧，我係真係感覺好似打落我塊面咁樣咯。咁成個體驗都真係絕對非常之唔錯嘅。其實我所描述嘅嘢都未足以完全100% 去表達翻我真係體驗過啲乜嘢。咁不過係啦，呢啲嘢我純粹憑我嘅記憶，即係學我話齋，我當然睇過好多唔同 Vision Pro 嘅一啲人嘅親自嘅示範，一啲開箱，一啲真係使用嘅評測。你一日唔去親身去真係體驗，你將佢帶落去你個頭入邊，再真係同佢互動咧，你都唔會明白佢成個體驗係真係幾咁有未來感。而我覺得假設你真係想體驗到呢樣嘢嘅話，你真係想體驗用佢嘅感覺，我都幾建議你真係可以去 Apple Store 嗰度親身體驗試下咯。尤其是佢係免費啦，而再加上其實佢真係假設一般嘅人你未戴過任何 VR 眼鏡嘅話，而就算你戴過嘅話，今次呢個體驗絕對可能同你平時同其他電子產品，即係例如你部電話、你部電腦，你同佢交流嘅體驗係絕對同你平時你用開嘅嘢嘅體驗係絕對唔同嘅咯。感覺上好自然㗎，即係你望住佢，佢感覺上好似知道你諗緊啲乜嘢咁，你篤一篤你就做到你想做嘅嘢咯。攞住你個金屬喺呢度，即係你 Apple Vision Pro嘅眼鏡啦，前面金屬地方由鬆後邊好多。OK，點解係最中意邊 part 啦？
最尾嗰個咯，最尾嗰個都幾張熟。嗰個咧係用一啲3D 嘅專業皮件。我想問，咪有一個即係除咗呢個帶之外，咪仲有一個直接淨係掛喺後面嗰個？有一個叫做Solo Loop。咁其實嗰個就頭帶，咁你如果到時用嘅時候咧，佢喺個 packing 裏邊跟埋。咁我當然啦，係絕對有進步空間啦。呢部機或者我用佢成個體驗，尤其是我今日發覺咗幾樣嘢嘅。咁首先咧就係佢本身有個遮光嗰個罩啦。我頭先上述所講，我成個 headset 戴落去，我感覺上好似佢都唔係話十分之遮到晒所有嘅光嘅，即係我都見到少少光喺我眼皮嗰度滲咗入嚟啦。我覺得係同我嘅視力有關係嘅，即係因為我為咗要去令到清楚咁樣見到我面前顯示緊嘅文字、顯示緊嘅畫面，就唯有犧牲可能下底有少少光滲入嚟咁樣啦。因為當然我今日帶落去 Vision Pro 入邊，佢入邊嗰個鏡片咧係佢哋臨時度出嚟嘅啫，我係冇俾佢哋我實質上我個鏡片佢嘅度數係幾多，咁所以自然就有啲出入啦。而我要校翻佢一個好特定嘅角度，我先至睇到清楚目前我見到嘅嘢。咁不過唯一犧牲嘅咧就係有啲光滲入嚟咁樣咯。我會建議可能你假設你知道你個度數係幾多嘅話，你就直接報個度數去 Zeiss 啦，跟住就會揾到一個即係屬於啱你去用嘅 Apple Vision Pro 入邊嘅內置鏡片咯。同埋當然啦，我用咗佢我諗半個鐘左右咁樣啦，我唔排除有人會覺得頭暈啦，會覺得頭痛，會覺得好重啦，尤其是呢個我覺得大部分嘅 VR 眼鏡都會有嘅呢個問題，即係頭暈或者頭痛呢個問題。咁係啦，我諗上述就係我大致上今日去 Apple Store 體驗 Vision Pro 嘅一啲嘅簡單嘅體驗啦。學我話齋，我頭先上述所講嘅嘢未必去完全充分咁去表達我真係體驗過啲乜嘢啦。我好想有個 screen recording 俾大家睇一睇我頭先見到啲乜嘢，咁不過可惜就冇得啦。唔知大家呢幾日有冇喺 Apple Store 嗰度親身試用 Apple Vision Pro 咧？而 Apple Vision Pro 呢部機你有冇買到咧？或者你有冇諗住買咧？我之前拍咗好幾條片，都唔建議大家去買啦。即係無論你成部 headset 都會比較重咁樣之餘咧，佢入邊佢嘅 software 始終都係我諗開發咗幾耐啊，1年多少少咁樣啦。有好多第三方嘅 app， 即係例如 Microsoft 360一啲 Word、PowerPoint、Excel， 甚至係 YouTube， 佢哋都未係完全充分咁樣去用到 Apple Vision Pro 佢本身嘅空間嘅。即係我開頭要講話用你部電話去 scan 你個頭嘅大概個大細係幾多，佢係需要一部可能支援 Face ID 嘅 iPhone 或者 iPad 先做到呢個過程嘅。咁我過到佢哋都有部電話去俾我去用。咁不過總會有啲出入嘅。而當然佢入邊所提供嘅電量應該係理論上係唔夠嘅，即係2粒鐘啦。我用咗佢半個鐘，咁基本上用佢成個過程我都差啲唔記得咗電量呢件事。咁不過假設你會用佢長時間，例如你真係嚟去睇一出唔知幾多粒鐘嘅戲嘅話，咁呢個就你可能你要考慮可能買多幾個電池包啦，或者你可以將佢直接駁入去屋企嘅插蘇入邊。咁不過呢個都係一個都幾大嘅問題嚟嘅。當然啦，我之前我都講咗唔少次，我仲等緊一個更加平價嘅版本啦。目標嘅客戶係真係我哋啦，即係一啲大眾嘅人啦，價平啲，功能都唔需要太多，但係足夠大部分嘅人係一個 AR 或者 VR 嘅 headset， 佢哋所追求嘅嘢係啦，就係咁樣啦。我之前都拍咗好幾條關於 Apple Vision Pro 嘅一啲介紹啦，一啲我可能睇完當年 WWDC， 我對佢嘅一啲嘅印象，對佢一啲嘅諗法嗰啲，大家想睇嘅話，我盡量會記得嘅話，我都會可能將幾條 link 擺下低描述欄入邊，咁大家就可以睇一睇咁樣。唔知大家有咩感想呢？有咩講嘅話，都歡迎下底留言話俾我聽啦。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撳鐘。咁我諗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多謝大家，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